This is a candid conversation between me and my grandmother. 話口真係有一個諗作，有一個話個思想，諗翻到舊時識啲老人家仲點，我識你係有一隻個頭腦諗作，好好正嘅發展。阿嫲就會講俾你聽，有其他冇識啊，阿嫲乜嘢㗎？希望問阿嫲點講啫，仲要係得你問阿嫲講啫。My grandmother Mui was a Chinese Vietnamese boat people refugee. She fled Vietnam in 1978 with her 7 children. 點解你去影呢個幅相？點就坐屋求嘢，阿嫲都冇識啊，冇識係邊個影阿嫲先冇識㗎。哦，係。點解？自己冇有啊，即係啲朋友影啊，係咪？有冇識啊？咁你真係又俾翻我。嗰陣係媽咪啊嘛，媽咪爹哋係啦，結婚嗰時係結婚啊。哇！嗰陣結婚有嘢正耐啊，做得1年有你爹哋結婚啦，最後尾啊。哦，一年。係啊，1年做得1年，你爹哋又結婚啦。哇！咁後生。嗱，嗰陣我話咧。你喺魚仔結婚，係啊，即係冇講，到時候我講俾你聽，好得意。Oh really? Oh okay. With her husband unjustly imprisoned at the time, my grandmother made the heartbreaking decision to flee Vietnam without him. 講真一句，你阿爺坐屋企，我哋永遠冇得耐。你阿爺細膽就係啊，冇得耐。阿嫲有陣時講耐嗰陣時，你去鬧阿嫲講，你去點樣啊？你淨係香港定出國啊？你打鞋你都唔識打，你阿爺講阿嫲咁，他咪冇講。咁到時坐監呢，阿嫲淨得係馬同甲船都人哋去啊咁。Fleeing in overcrowded boats, hundreds of thousands of refugees braved storms, starvation, and piracy. Those who survived sought refuge in overcrowded camps across Southeast Asia, including Hong Kong. 哇！落到去船啲啊，冇個位置啊，走落去船艙啊，大家瞓嘅話，男又瞓得輕，女又瞓得輕啊，真係好密嘅喎，瞓都冇，即係側身咧。你講係點講啊？都冇好聽翻。邊個喺個船嗰度？你伯啦，大伯二伯咯，咁有姑媽咯，你嘅姑媽咯，同你爹哋咯，同埋阿叔仔咯，阿寶叔咯，都係阿叔公咯。哦，係啊，叔公都係叔公都有埋。坐船坐同一件事，即係幾日啦，坐越南坐來到咪是香港黑倉嗰啲亞皆老街度，即係幾日啊？係啊，over month啊，即係幾日咋？哇 ，over 1 month。係有咁遠一條路啊嘛，大風大浪噶嘛，你知嘛？冇係平時嗰啲高度嗰啲噶嘛，即係大風大浪，跟啲大海望去噶嘛。望到成邊就係光光立落個海，又係光光㗎，冇有一條樹木俾你見㗎。After a storm damaged their boat, my grandmother and her children spent weeks stranded on the coast of China making repairs. Despite the risks, they continued their journey to Hong Kong, while many others stayed behind. 佢有一廠眼嘛，哇！啲風浪大，嗰水仲飛入你就我哋鞋底個廠底啊，即係幾層啊嘛。我哋船內都出，哇！嗰水仲飛濕了人又，即係頂定冇咁出聲。一下講出啲隻都驚㗎啦，冇感覺。你係唔係覺得好怕？梗係怕，即係怕你冇咁講嘛。一講出大家都驚，我啲仔女驚啊嘛，頂定一句都冇咁講，冇咁講，又冇咁話鬧啊，還是冇有人咁講啊。即係人哋勸咧，即係啲人即係求天地啊，哇！多謝啊，天地啊，俾我哋去到頂啊，話是神垂啊，咁多謝啊，係咁講啊，咁啊。我幫你。少少啊，多咪得。你咁樣？得，慢慢搞，冇搞累啊。好食咧，你又記到啊，嫲嫲 ，OK。啱好食咧，冇關係，定。咁到時你識路咧，你哋慢慢做。一識就慢慢做食，買都得啲，但係買又有買個味道啊嘛，屋企做有屋企嘅味道。Thousands of boat people refugees fled persecution and hardship, finding temporary refuge in overcrowded, makeshift camps across Asia.
就去到香港啊！香港咧，哇個間屋好大，即係濕寶，即係放野㗎，好邋遢啊！佢俾人一張單人床，單人隻嘅隻仔啫嘛，又係咁個桶咁大啊，8人一張，都係冇有位置俾你㗎。我咁濕點瞓咧咁啊！哇！一陣間俾人哋一早佔曬地人㗎咯。你一張隻仔只有瞓得2個人嘅，你冇得瞓一隻人㗎啦。就坐啲睡幾隻人，睡咗幾個月咧，咁咪又變個大二間屋，就有床架床啊，2、3層㗎，又俾你住一堂㗎。哇！你喺個黑倉，黑倉是頭天又去過大二兄弟咧，住一堂又去大兄弟，係。你個到時去7國嗰個3個咁咪住3兄弟啊，都係7國啊。你住幾耐喺香港嗰度？要坐呢住啊，足足1年啦。1年。1年。做黑倉又住亞皆老街，亞皆老街轉到咗再運咧，就運成個隻間屋嗰啲，你自定冇得出入，大細都冇出入。運到你住定，你聽佢身體，到時照定，你冇有病就得去。一有病咪得去啊！咁咪好驚啊！你阿叔叫人細啊，萬叔係細啊嘛，寶叔啊，細你又有聽啫。哇！我最係驚佢發病，一發病冇得去點呢㗎，真係驚。即係每一隻星期咧，佢就俾一家庭俾一隻人出去買嘢食。一有錢就出去買嘢食。咁隻星期咧，阿嫲都去有陣時去到呢啲阿嫲做工得幾日嘢。阿嫲賺啲錢就隻星期得出去買嘢帶人俾大家食嘅咁，係。After being sponsored, my grandmother and her children gathered their belongings, preparing to leave Hong Kong for a new life in Canada. 踩個墳咧，你知嘛？我踩從點踩都傻，我踩到滑嘅墳咧，冇穿嘢㗎。好滑。OK。冇穿嘢啊！邊個整俾你食？你細個嗰陣時？細個阿嫲冇有邊個整，就阿嫲有時隔屋企窮嘛，你知嘛？係啊。邊有糯米粉啊，嘢少嘢食嘅。一日真係2、3餐粥㗎咁啊，你知嘛？咁佢到時啊大一啲啦，是見人哋做啊嘛。你嚟咗加拿大嗰陣時，你嚟加拿大。How did you feel？哇！嚟到香港咧就係歡喜一份啊，得歡喜就仲點？得安全冇死得啦，唔好去坐海啊搭船就冇死得啦嘛，就好歡喜啦。得歡喜呢講係歡喜啫，安全呢即係有得諗好多。點知諗咧？我哋來咁嘅人數啲嘛，冇識幾時就得來嘛。咁啊來啲問識幾時啊？揾得間屋住有工作做啊嘛，好諗好多嘢㗎。咁啊到來咧就擔保人係先人擔保啊，話5、6間屋嘅人係擔保你10個人㗎。來咧真係人哋影一張嘢，1年咧冇有啦，咁咪又咪撈去打工咯，撈去打工咯。咁即係有時黑工做啊，都請人做工㗎。天光8點就去撈嗌做，即係人哋賣嗰啲早餐嘅 buffet 㗎啦。阿嫲去打工，8點做到4點，4點咧人哋就講搞個屋俾你咧，到時你放工咧，你正回。咁阿嫲到4點鐘咧關門俾人哋咧，掃正屋見正關門俾人哋，阿嫲即刻就車搭巴士又落下邊解住大廈啲啊，做夜工啊，洗廁所啊，嗰啲民房人哋做工喺台啊，啲凳喺廠眼啲凳，全部一晚嘢就去做家4個鐘頭。擔保完成咧，夜來呢仲得回來大陸啲揾親戚嘅屋企人係咁住，揾完親戚屋企人咧過嚟去做工啦，安心去做工啊，冇乜嘢諗，係咁住。好驚好辛苦，即係自己個諗呢就好難，好難。即係難呢個唔好咁講得俾人聽，講俾人幫得你啊嘛，咪自己抵啦，即係咁抵，係咁淘汰仔你。阿嫲冇有幾時講係吉有鬧嘅細路仔，冇有幾時鬧啊！你諗咪鬧冇用，講冇用，
講大家都難啊嘛，我又難抵，仔女又難抵啊嘛，即係冇諗到個難處重點啊。係今時今日呢講啊，大家來到啲，大家安全真係好彩，大家安安全全，咪能健健又放心啊。14先男男女女，我男14隻，有2個得16隻，得隻做啦，哇真係好開心啊，咪咁開心。一諗咁，數啊點咩？依家都老都冇用啦，係咁試係咁諗嘅，老冇用啦，係咁諗。一諗翻嚟，依家都冇諗咁多啊，同點歡歡喜喜，得嗰啲仔先聽講，我就好開心啦，就心熱心足啦，依家冇諗咁多啦。係咁樣？係咁樣，係咁樣，係咁猜咯。挨㗎。你冇出咁大力，順力，冇出咁大力，順。係咁慢慢啊。係咪？睇轉一滑係咁就好啲嘛，一出大力咪得。慢慢學就識㗎啦。OK。mà con thấy là số lượng cái phần con như tổ thì cũng đấy hả nhưng nếu là cảm này là cảm đi con nếu là cảm này nếu lối sầu trái rồi sầu trái cái mà phải trái cái mà đi cho mama này cái mà wow cầm phai hay cái mà sao hay到今時今日咧，你哋咧即係個阿嫲係個情況有咁艱難，有個困擾，有咁凄涼，就冇人識。到今時今日咧，你哋來係問得阿嫲講到嗰啲故事出俾你聽啦，你識得阿嫲有陣時仲點難又點知辛苦，還是有歡喜同點話冇歡喜同點，有阿嫲嘅就有阿嫲識啫，你哋冇識。今時今日你哋就問阿嫲講晒個情況咧，你哋就識得阿嫲同點，係咁啫。阿嫲呢個性情啊，你幾辛苦話幾困擾啊，阿嫲一樣冇俾人哋識得啊。其實阿嫲都係歡歡喜喜，你邊個問阿嫲，阿嫲都係歡歡喜喜，冇人識得阿嫲個心事同點㗎。總希望你哋乖，還是聽講，做工勤儉落力。就有得食有得穿就有大屋住啊咁啊，係㗎。哇，媽媽整得好快。係啊，你將佢大就大，你將佢細就細。係咁樣咩？係，你將佢嗰啲係多少啲冇關係㗎，係。我係咁講啦，唔好多咗啦。啊，麻幫你啊，麻幫啊，唔得啦。包咗。幫你留啲冇關係，冇關係。try again. She's like, nah, it's too. 我哋個粉翻來，你嘅演熟嘅係㗎，一演熟咧，一演熟你慢慢就踩，演。我想同媽媽傾，thank you so much for sharing your stories。係啊，同我好多謝你同佢分享你嘅故事啊，你嘅經歷。Yeah, it's very it's very important to me and to the family。冇關係，冇關係。阿嫲又多，你又多謝阿嫲，阿嫲都又真係多謝。多謝你重點，有時你問阿嫲講出阿嫲嘅心情，講出個困難點子氣點子來點子字係咁困難俾你哋識，你就識得係細聲係重點嚟㗎。我覺得你先至係問阿嫲嗰啲，把阿嫲講你聽，你冇問阿嫲冇講，
講親冇識合你聽唔合聽啊咁樣，唔好講。即係今日係咁啊，話口語真係有一個啊諗作，有一個啊話個提醒，諗翻去舊時識啲老人家仲點，我識你係有一隻個頭腦諗作。好好正嘅發展，阿嫲就會講俾你聽。有其他冇識啊？阿嫲乜嘢㗎？希望問阿嫲點講啫，仲要係得你問阿嫲講啫，真係得你問阿嫲講啫。真係講真㗎。抽出嚟，抽出嚟，阿嫲就攞出嚟。哇！講出嚟，媽媽就獻熱啫。獻熱啊，抽出獻熱啫嘛，呢個熱谷嘅手痛啦，阿嫲抽出俾你 ，OK， 阿嫲抽出俾你。哇！抽出俾你，做嗰度。哇！又擺出啲落去，總之係你開心食，唔好嫌棄。阿婆幾時都咁歡喜，阿嫲幾時都咁愛。又鹹又甜，又輕啊，又韌又脆，好食嘛？就係咁樣，係個感受你頭啊嘛，係你俾啲朋友睇啊，係啊，係嘛？幾靚！依家買碗冧啦，係咁。多謝媽媽。多謝，我多謝你哋啊，多謝你哋，係啊，多謝你哋訪問。OK，乖啊，係啊，多謝多謝。好多謝多謝多謝。